今日我諗大家嘅心情可能都有啲沉重。尋日大埔那場火警，我相信好多兄弟都睇到新聞，甚至可能好多師兄都因為封路塞咗好耐車而受到啲影響。我先同大家講一聲辛苦晒。喺呢啲突發災難嘅面前，我哋做司機嘅往往喺最前線感受到嗰種混亂同埋無力，塞車改道呢啲壓力。人生無常，當我哋睇到啲新聞覺得心噏，覺得不安，其實呢啲係好正常嘅，因為我哋心裏邊個內在小孩佢嚇親。佢會問點解會咁？幾時先過？我好驚。當你喺車籠裏邊覺得好嘈，覺得好想發脾氣嘅時候，其實係你嘅內在小孩喺度求助，佢想揾翻一啲嘅安全感。雖然我哋控制唔到火災，控制唔到封路，但係我哋可以控制嘅係自己嘅呼吸。今日如果你覺得心噏或者塞車覺得好煩躁，試下我哋10秒鐘嘅呼吸法。第一，手握住床榻，感受一下佢嘅質感。第二，深呼吸，數1、2、3，之後慢慢呼返出嚟，將嗰啖忍住嗰啖氣，嗰啲好煩、好深刻嘅心情呼晒出嚟，同自己講一聲：外面雖然好亂，我喺呢個車廂係安全嘅。